全新 Dior 九龙旗舰店在今年八月中正式启动，吸引了不少 Dior 的 fans。在名店集中地尖沙咀，亦都有不少女士会用 Dior 的手袋。不过市面上充斥着不少这一类 A 货的信息，一个不小心就好易上当。看到台面上咁多 Dior 品牌的手袋，大家又知不知道怎样分辨它们真和假呢？今天我們很高興請到 Chris Sir 質屋會社的 Chris Sir 和我們一起去驗袋，我們今次驗的就會是 Dior 品牌的手袋，包括就會有 Lady Dior 也有 Book Toast 這些這麼受歡迎的款式的手袋。我們這個時間就交給 Chris Sir 和我們講解一下以下款式哪些的手袋是最容易被人模仿或者是怎樣去辨別。Hello 大家好，首先我覺得 Dior 這牌的升值潛力都挺高，其實以前很多都是我們感覺二三線牌子的感覺來的本來，但是慢慢這幾年有幾個款式是挺成功的，譬如這個 Lady Dior， Lady Dior 一向都是 很人氣的，其次就是這些 Book Toast， 很多上班女士都很喜歡，但如何是最快速度感覺到個袋有沒有問題呢？其實我們用兩個方法，其實很簡單，第一就是真的要摸一下個袋，不要人家拿出來你就看完了付錢就算了，摸下袋咧，有時摸下啲皮夾嘅感覺啦，係好滑啦，唔會好硬啦，或者好軟啦。嗱，極硬或者極軟咧，都係少少危機，即係少少危險嘅。要摸皮夾感覺，點樣練習咧？有時去多啲正店度，叫啲姐姐攞啲袋出嚟俾你摸下啦，記住嗰個感覺啦。這個手感係冇辦法噶啦，個個都要自己記住佢。第二就係逢喺一啲五金位都嘗試用手去摸一摸啲角位啦，睇下尖唔尖啊，會唔會刉到隻手啦？感覺好痛啦！因為正常如果大牌子的手袋咧，佢哋好多嘅五金位啊，即係金屬嘅位置咧，喺個邊角或者正面咧都會打磨到好圓滑嘅。最尾嗰個最快嘅方法就係輕輕嘗試去聞一聞個袋啦。咁我唔建議去好核突咁聞咁樣去索個袋啦。其實兩攞埋自己個塊面度咧，都聞輕輕聞到個袋嘅味道嘅。我可以咁講，真袋唔一定有香味。但係我最少要求唔好有啲好重嘅膠水味。因為很多真袋咧都不會有呢只很重的膠水味，佢哋俗稱黃膠咧，即係啲袋點樣做呢？就是兩塊皮黐埋一齊，黐咗先，跟住再暖嘅。咁你黐咗塊皮之後咧，嗰啲黃膠咧，如果平價啲黃膠咧，就會發出頭先所講嗰啲好刺鼻啲膠水味嘅。再立體啲講，好似啲天拿水味咁樣。譬如呢個袋呢啲袋咧，我通常而家大部分呢個位置都唔睇噶啦，因為而家好多超市都做到好嘅。好多假貨啦，即係做得好靚嘅呢個位置，反而呢啲八字圈位咧，佢哋未做到好靚。咁所以我哋有時通常，如果真係認真睇貨嘅話咧，除咗頭先嗰兩樣摸金屬同埋聞聞佢有冇啲怪味之外，睇下呢個八字位個圈靚唔靚啦。Book Toast咧比較難睇嘅，點解呢？因為 Book Toast 你睇到啦，全部都係布做嘅袋嚟嘅啫，冇乜五金，唔係冇乜，係直情冇五金啊。如果一個大嘅 Book Toast 咧，佢哋差唔多有成200多萬針線嘅，咁我哋當然唔會數曬啦，會數曬就呃你嘅。咁我哋會睇啲緊要的地方啦，啲線嘅數目啱唔啱啦，線嘅粗幼度啱唔啱啦。咁我哋發覺好多超 A 貨咧都疏嘅，有時線同線之間咧有時好似啲窗簾咁啲疏嘅位置俾你見到嘅。好，第二就係睇下成個字形嘅比例啱唔啱啦。我哋睇個超 A 咧外邊係差唔多嘅，反而呢一個位咧我哋睇裏邊嘅打袋嘅話咧，我哋發覺後邊咧亂七八糟嗰啲線位咧周圍連住啊，個 C 字有時條線楞住條 A 個 T 字啊，如此類推啦。如果真袋嘅話咧，後邊因為電腦都係車花出嚟咧，都好靚好即係等於呢個字嘅反面咧都好清楚咯。咁啊，第三就睇個 handle 位啦，睇下啲線位啦，有冇啲中間啲位有冇啲好似 S 型咁嘅紋啊？因為佢亂嘅線，如果假袋咧唔係咁拉力唔係咁夠嘅時候咧，手handle 嗰後邊嗰位咧有時嗰啲 S 紋出嚟啦。咁如果你見到一個啱啱好一個弧度嘅一個收邊位置咧，就係啲真袋通常都咁樣表達出嚟啦。咁你 book toast 大概就可以簡單啲啦，就大約呢兩三樣嘢都俾到大家一個初步嘅感覺咧，呢個袋有冇問題啦？係啦。中意 Dior 蒙田包，又想知道點樣分辨真偽嘅朋友，即刻click入嚟問睇 Chris Sir 嘅分析啦。